Hello， 大家好，我係莎莎啊，喺中山咧從事房地產已經有15年啦。咁今期咧幫大家介紹嘅咧係根煙半山花園啊。咁根煙半山花園咧，佢嘅銷售咧已經係接近嗰個尾貨啦啊。基本上咧好多會員咧都冇貨冇樓層揀啦，但係咧仲有幾套筍嘢嘅。咁一陣間莎莎詳細咧同大家介紹。咁根煙半山咧一直以來咧都係香港同胞咧最受歡迎嘅樓盤之一。點解咧？因為佢實在太方便啦。啱先咧我就係企喺我哋嘅小區樓下啦。我哋依家睇到嘅咧就係我哋嘅小區嘅正門口。咁小區正門口咧行過對面嘅馬路咧就係我哋嘅萬象匯嘅一個商場嚟噶。咁入邊咧衣食住行咧乜嘢都有嘅，全部齊晒嘅。仲有我哋香港同胞咧最中意嘅一個香港巴士站啦，嗰個怡恒酒店咧樓下嗰個大堂1樓嗰度咧就係我哋嘅巴士站點啦啊。咁咧基本上咧係30分鐘到1個鐘咧就有一班車咧會翻香港啦。基本上咧係全港通嘅，翻到中山啊，係中山咧翻到香港嘅任何一個地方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可以講咧呢個大巴嘅一個路線咧係覆蓋成個香港嘅，可以話係全港通啊。嗱，佢不單止咧可以行路咧就到嗰個對面嘅萬象匯商場啦，咁咧翻風落雨咧都唔使驚，都可以過商場嘅。嗱，見到未啊？嗱，呢度咧就係做咗一個國際化嘅一個商場啦，因為咧大陸咧其實好少咧有天橋咧可以連通商場嘅，咁呢度嘅根煙廣場咧就可以滿足你唔怕翻風落雨都可以行過對面嘅商場啦。嗱，呢個天橋咧直接連通我哋嘅小區嘅，咁啊小區咧呢個位置咧都係連通過車庫嘅，所以咧唔怕日曬，亦都唔怕雨淋。同埋咧，小區咧唔單單止生活非常之方便啦，佢嘅旁邊咧就係呢個側門咧，依家有車喺度行，咁嗰度小路咧行出去咧50米，大概50米左右咧就有一個地鐵站噶。咁啊，依家地鐵站咧已經係基本完工噶啦，最快嘅話咧已經係可以做到27年通車。咁依家係26年嘅7月份啦。呢個位置真係生活方便啦，同埋咧未來嘅地鐵咧去到我哋嘅廣州啊，都只係需要50分鐘，廣州嘅市中心。咁呢個地鐵咧未來咧仲可以接駁我哋嘅深圳啦，同埋我哋嘅珠海啦。珠海其實都有規劃嘅，只不過我哋動工先，佢未動工嘅。咁咧嗰個深圳咧都有一個地鐵線嘅，就係我哋嘅33號線啦，係寶安機場嗰邊過嚟嘅，都有規劃嘅，只不過咧未動工嘅。如果未來咧珠海同埋嗰個深圳咧全部接駁咗個地鐵之後咧，呢個萬象匯真係可以話係30分鐘到50分鐘，真係1小時嘅一個生活圈。呢個位置真係非常之好啦。咁依家仲有咩會員賣緊呢？莎莎帶大家入去睇睇。小區咧做咗咧酒店式嘅一個遊大堂啦。咁如果屋企有小朋友咧落雨啦或者太細啦冇地方玩咧，完全咧係可以係我哋嘅大堂入邊玩嘅，做咗一個星級酒店嘅一個大堂啊，休閒設施咧都幫大家咧準備好咗，同埋咧呢度夏天咧係有空調開放嘅。咁成個小區咧唔單止個入戶大堂做得靚啦，咁個小區都做得靚噶啊。嗱，我哋出嚟睇睇佢嘅小區花園啦。咁小區花園咧係做咗3個主題嘅。呢度咧睇到嘅咧係其中一個花園，因為呢個小區咧佢係一個坡體式嘅設計啊，半山豪宅嚟嘅，所以咧咁樣嘅小區花園咧呢度咧一共有3個，呢度係其中一個。依家咧係7月份啦，咁咧已經係夏天啦。呢度嘅泳池咧已經係開放咗噶啦啊！依家咧賣咁嘅貨咧唔多噶啦，只剩翻係120幾方同埋180幾方同埋480方嘅空中豪宅啊！一陣間咧我哋睇嗰個120幾方就係我哋嗰個右手邊啊最邊嗰棟啊，樓層咧已經唔多啦。
但係咧價錢咧非常之優惠啦。咁板房咧，我哋一陣間睇嗰個120幾嘅先，然之後咧再幫大家影一個480幾嘅一個毛坯，因為毛坯咧當時咧呢度嘅空中別墅咧賣到係2萬蚊一方啊，依家真係非常之平咧，13000幾就可以攞低啦，我都覺得單價非常之平，只不過咧佢個大積咧就面積大480方，咁咧睇翻有冇需要嘅朋友咧，如果有需要嘅話，依家買翻真係非常之抵買啊！帶大家上去睇睇佢嘅戶型。更衣半山咧125方咧係最受歡迎嘅戶型之一啊！咁我哋依家睇到嘅咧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噶，真係非常之完善嘅一個交標啊！所有呢啲睇到嘅咧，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啊！咁我哋嘅廚房啦，包括廚房嘅啲電器啦，全部幫你已經係做好咗啦，包括咧廚房嗰啲儲物具啊，都已經幫你做好咗啦。咁呢個交樓標準咧係莎莎目前咧喺中山見到咧最慳業主功夫、最慳業主時間嘅一個交標啦，因為佢好多啲櫃都幫你做好咗啦啊，包括嗰啲背檢牆啦，同埋嗰啲電視櫃啊，呢啲全部幫你做好咗噶啦。咁你買落嚟咧，真係只需要買啲家私就 OK 噶啦。咁買家私嘅話咧，我哋中山呢邊買家私非常平啦，因為我哋呢邊咧去到嗰個佛山嘅樂松啊，樂松咧就係全世界嘅一個家具家私批發一個好似係一個鎮嚟，成個鎮咧，成個區咧，全部都係做個家私批發嘅批發，就係批發到嗰個全世界噶啊，所以咧呢邊買家私係非常之平，可以講係你係香港1/10嘅價錢就可以買到非常好品質嘅一個家私啦，所以呢邊買家私非常之平嘅。嗱，呢間屋咧係朝南嘅一個設計啦，咁啊望落去咧。其實咧冇乜遮擋噶啊！嗱，呢度咧雖然咧係對面係我哋嘅小區遮到少少，但係咧一到中午咧、下午咧，成個光線咧係非常之光芒嘅。點解咧？因為右手邊你睇到咧，全部係市中心嘅一啲舊區嚟噶。舊區咧基本上係冇乜太大機會話改造啊、起高樓噶啦，因為啲起身呢個費用拆遷嘅費用特別高嘅。咁呢度咧咁我哋體檢咧非常之方便啦。我哋右手邊咧嗰個黃色同埋紅色。個兩棟樓咧就係我哋中山人民醫院嘅一個體檢中心嚟噶啦，咁嗰個入邊咧就係人民醫院嚟噶啦。咁我哋平時啊發燒感冒啊睇醫生啦或者體檢啦，行過去就得噶啦，10分鐘就 OK 噶啦。咁你喺呢個位置真係行路10分鐘可以享受中山最好嘅醫療資源，同埋咧生活係最方便嘅，因為呢棟樓嘅前邊隔一條馬路就係我哋嘅萬象匯啦，啱先我哋就係嗰度行過嚟噶啊。嗱，呢間咧就係125方咧做咗3房嘅設計啦，除咗呢啲軟裝啦，其他全部都係交標嚟嘅。嗰啲背檢牆啦，嗰啲床上邊啲櫃啊，全部都係送俾你噶啊。嗱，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公共廁所啦，雖然唔係好大，但係都夠用啦。咁佢有2間房咧係朝東嘅一個設計嚟噶，咁房間雖然唔係好大啊，但係我覺得都OK 啊，都夠用啦。嗱，見到啦我哋嘅花園嘅，所以咧佢呢個位置咧景觀係非常之好，非常舒適嘅。咁我係東邊咧就係朝早到太陽，佢唔會西曬嘅，因為呢個位置咧係東邊位嚟㗎。呢度嘅設計師咧真係非常之用心啊！嗱，我哋嗰個牆布啊，呢度啊都係交樓標準嚟嘅。佢呢度真係交標係非常之高嘅，雖然唔係話特別之豪華啦，但係咧佢非常之用心啦，好多點綴嘅嘢咧佢幫你做好咗，包括呢啲牆布啦，佢就唔係話我簡單嘅線一個白灰就得噶啦，唔係嘅，全部咧神屋幫你貼埋牆布，同埋咧背檢牆咧佢都幫你做咗啲圖案啦，做咗啲裝飾，所以咧你買落嚟咧真係非常之慳功夫咯。嗱，呢間咧都係朝東嘅啊。嗱，大細我覺得都啱啱好夠用啦，放低嗰個床啦，同埋咧可以放一個書台，同埋又可以幫你留咗一個衣櫃嘅位置啊。咁呢個衣櫃咧，我哋睇到啦，佢係寫咗交付標準嚟㗎，所以呢度咧買落嚟真係非常慳時間。嗱，佢可以睇到咧，佢成個顏色嘅搭配啦，同埋佢個款式啦，睇起身都比較時尚嘅，所以你買落嚟真係唔需要改造，買啲家私就可以住得噶啦。嗱，望落去咧，陣望到我哋嘅
東邊嘅泳池嚟噶啊。泳池嘅前邊嗰度咧就係我哋嘅大門口嚟噶啦，行落去1分鐘就可以，2分鐘咧可以行到萬象匯噶啦。大門口嗰度咧，啱先我哋係1樓嗰度時睇個連廊咧，就係啱先個泳池嘅旁邊行過去嘅，連住嗰個連廊嘅。呢度行過去萬象匯真係非常之方便，又唔會日曬又唔會雨淋啊！嗱，我哋又去嗰個主人房嗰度睇睇啦。嗱，主人房咧就係朝南嘅一個設計啦。嗱，朝南咧，咁呢邊咧仲有一個 L 型嘅嗰個陽台啦，所以咧呢邊係朝早太陽照到咧，東邊啲扇窗咧已經有太陽啦。朝早、中午啊、下午啦都可以照到太陽，所以呢間屋非常之舒服啊，通風採光非常之在線啦，而且佢嗰個大細我覺得都啱啱好 OK 啦。嗱，可以睇參考我哋樣板房嘅佈局啦，呢個都係尾把嘅床啦。咁啊呢度咧放低嗰個衣櫃啦，或者梳妝台啦，都係足夠位置㗎。咁其實咧呢個位置係應該做梳妝台嘅，或者係書台，因為咧佢有單獨嘅衣帽間㗎。嗱，衣帽間其實喺呢個位置啊。嗱，已經幫你做好咗啦。咁入邊咧就係一個套間嚟噶啦啊。呢個主人房咧，佢係有嗰個套間嘅設計嘅。咁啊呢個屋咧，佢係屬於係3邊採光單邊位嘅一個設計啊，所以佢個通風採光非常之好。而且咧朝南嘅屋咧，一般嚟講咧就係採光好，而且咧佢吹南風啊，所以咧你平時咧真係空調費都慳唔少啊。如果係中意呢個戶型嘅話咧，可以係同莎莎留言啦，莎莎將詳細嘅資料發俾你。咁依家賣咁嘅貨其實唔多噶啦，大概都剩翻10間唔到噶啦啊。咁仲有一個戶型咧，係400幾方同埋180幾方。咁呢個戶型咧，仲有一個交樓標準係隔離嘅。咁咧。有業主喺度睇緊嗰個裝修，如果一陣間方便咧，我去幫大家影一影另外一個交標。嗱，中意嘅朋友咧，可以係嗰個後台咧，微莎莎依家去隔離睇睇個業主啱啱先走咗未啊？我哋去隔離睇睇，仲有一個交標，到時睇翻你中意邊個啊？依家呢個。仲有業主喺度睇緊啊，咁我哋就去睇嗰個488方嘅先。咁呢個交標咧，如果係有中意嘅朋友想睇另外一個交標嘅，可以係後台咧微莎莎其實呢個板房咧之前有影過嘅啊，都可以單獨發俾大家睇。咁我哋依家去睇嗰個480方嘅先。呢度咧就係小區嘅第2個花園，咁小區咧係一個半山嘅豪宅，上中下咧3個園林噶，咁呢度咧就係第2個園林啦。嗱，呢度上邊咧就係我哋嘅實棟咧，係480方嘅一個空中豪宅複式。咁啊，中意大平層大複式嘅朋友咧，真係可以睇睇，因為佢480方，依家只需要600幾萬就可以攞低啦。咁之前咧真係賣緊1000萬嘅一個總價嘅，咁依家回翻到個單價咧非常之平啦，咁好嘅位置只需要13000幾，之前真係賣到2萬蚊一方嘅。走，帶你上去睇睇佢嘅戶型，480方嘅一個空中複式咧，加上呢一個電梯入戶嘅一個豪宅設計啊。咁入嚟咧，佢就送咗大概接近係20個方嘅入戶花園俾大家使用嘅。嗱，我哋入去睇睇佢嘅戶型啦。咁呢個複式咧，佢最多咧可以做到差唔多8間房啊。咁呢度咧做咗一個撈空嘅一個設計啦。咁佢上下咧都係做咗3米幾嘅一個層高啦，非常之舒服噶。嗱，我哋睇睇咧出邊嘅陽台咧，望到咧就係我哋嘅萬象匯啦啊，樓下就係萬象匯商場啦。咁咧佢呢度寫字樓咧都有好多啲大公司已經入住咗，同埋咧嗰個最新嘅最豪華嘅華誼酒店咧，星級酒店都係呢個路上嘅，所以呢度咧生活方便啦，住酒店都非常方便啦。所有嘅中山市最好嘅配套咧，都喺呢個樓盤嘅樓下啦。呢度咧仲有咧係地鐵口咧，都係嗰個啱先睇到嘅寫字樓嘅斜對面，所以行過去非常之方便嘅。嗱，我哋睇睇佢個戶型設計啦，南北對流雙陽台，仲有咧佢有人哋嗰啲夫妻做唔到嘅嘢，佢就係做咗一個電梯井嘅位置，因為呢個新樓盤嚟嘅，所以咧佢預留咗個電梯位啊。嗱，我哋睇到咧佢成個空間都唔錯嘅，呢個係南北對流嘅啊。呢度咧北邊咧就係望到我哋嘅一個大學嘅，呢個大學叫咩名嚟嘅？
呢個叫做電子科，但一下子唔記得咗啊！佢樓下咧就係一個大學嚟嘅，咁啊北面咧望到咧我哋成個市區嘅景觀，依家係白天啊，如果係夜晚仲加靚啊！嗱，佢個北邊嘅陽台呢度咧仲送咗一個露台嘅，大概都有接近20個方啦，俾大家使用嘅，呢個都係唔記產權嘅啊！嗱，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嗰個餐廳位啦，放圓台係完全冇問題噶啦。咁咧佢個1樓嘅廚房咧就喺呢入邊。非常之大啊！依家係冇開燈啊，比較黑啊，唔好意思，因為呢個戶型咧佢冇做板房嘅，我哋只可以睇嗰個毛坯房。嗱，呢度咧就係一個工人房嚟嘅啊。工人房雖然面積唔大咧，但係個通風採光都做得非常之好嘅。嗱，呢個廚房咧中廚西廚都夠晒位置噶啦。我哋入去睇睇佢個入邊個戶型設計啦，咁啊1樓咧就做咗一個3房嘅設計啊。嗱，呢度咧係有個浴室嘅，如果係屋企有老人家或者小朋友咧，自己做個坡梯嘅設計或者做個台階都係 OK 噶。嗱，入嚟睇睇啦，佢呢個位置咧係一個樓梯間，所以佢下邊做一個雜物房嘅。咁入到嚟咧就係做咗3房3個廁所，呢度咧就係屬於公共廁所嘅位置啦。咁佢個南邊咧做咗2個房間噶。如果覺得呢個房間唔夠大咧，可以用埋個陽台嘅位置啊。咁咧呢間房會大啲啊。嗱，入嚟就睇下另外一間房，呢個咧就都係南邊嘅一個房間嚟嘅。呢個房間比較大間啦，係一個套間嘅設計啊。望出去咧都係望到成個萬象匯噶。呢個係朝南噶，通風採光非常之好。入邊咧都係一個套間啊，入邊套間嚟嘅。咁咧仲有一個套間咧係我哋嘅北面，北面呢個咧都係套間，但係咧會細少少。但係咧佢有個好處就係望落去都係完全冇遮擋啊！喺市中心其實買到冇遮擋嘅樓咧，我可以講係非常非常之少啊！嗱，我哋入去睇睇佢嘅2樓啊！依家咧真係做大價非常之平啊！依家只需要總價600幾就可以買到市中心呢個難得嘅480方嘅複式啊！唉，真係抵啊！以前嘅話都係要賣到1000萬左右啊，依家冇幾間啦，最後尾剩低4間啊！嗱，呢度咧就係我哋嘅2樓啦。2樓咧做咗一個小型嘅一個會客廳啦，呢個位置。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個電梯位嚟嘅，電梯就係呢個位置上嚟噶啊！嗱，介紹下先啊，佢咧就係中空呢個位置咧，左右各兩邊。咁咧佢就係右手邊3間房，左手邊就3間房，右手邊就有2間房。咁呢度咧有個好處咧就係複式嘅2樓咧可以有單獨嘅電梯位噶，就係呢個屋企多人住啊，咁啊相互之間咧比較有私密性嘅，因為佢可以單獨嘅電梯上嚟。假如話屋企人邊個翻嚟得遲啊，或者係後生嘅住上邊啦，咁如果你直接喺呢個廳上嚟咧，夜晚都唔會嘈到下邊啲長輩啦啊！嗱，關埋佢先。嗱，呢度咧左手邊啊，右手邊2樓嘅右手邊咧係呢度係南邊嘅一個房間嚟嘅，房間都唔細啊，應該都有10幾接近20個方啦啊！嗱，佢呢個2樓咧呢個咧就房間咧就應該係可以做主人房噶啦。嗱，呢個係休息室，呢個係嗰個衣帽間，呢度咧就係嗰個廁所，入邊咧仲有一個書房或者係功能室啊！呢個真係總統套房嘅一個設計啊！嗱，睇咗入嚟嘅右手邊2間房，我哋再睇左手邊就有3間房啊！嗱，呢個位置咧可以做房間，又可以做自己嘅偏廳啦。佢都係有嗰個陽台嘅設計嘅。咁啊，陽台如果唔需要咧，入到嚟房間咧，可以增加房間嘅一個面積。咁呢度仲有一個公共廁所啦。咁呢度咧就係北面嘅嗰個房間，2樓嘅北面嘅房間同1樓北面房間一樣大積嘅，但係咧佢多咗一個露台啊，多咗一個陽台。咁呢度咧到時如果自己再搭過去咧，嗰個陽台咧仲會再大啲嘅。咁呢啲全部唔計面積嘅，全部送嘅。嗱，仲有咧南面都有，仲有個房間。南邊個房間咧，其實就同嗰個1樓係
一樣大嘅啊。嗱，呢度南邊嘅房間同啱先個一樓一樣大嘅，都係一個套間嘅一個設計啦。如果你係市中心揾緊啲大積嘅貨，而且咧你係要想屋企人之間咧有相對比較有私密性嘅咧，我覺得呢間非常之唔錯，13000幾啊，真係以前冇2萬蚊，你根本就買唔到呢啲屋嘅，真係之前高峰期咧，呢啲屋係要買2萬到2萬幾嘅毛坯，依家基本上可以講係跌咗1萬蚊嘅一個單價，亦都可以講係開發商已經賺夠咗啦。咁呢啲就係等於係唔賺錢啦，或者蝕少少都可以出貨咧，因為依家都唔多啦，得翻4套嘅啫。如果你屋企人多，如果你屋企咧又相處得比較和諧嘅，大家相互之間都可以住埋一齊嘅情況下咧，咁呢個屋真係非常非常之抵買啦，600幾萬就可以攞地咁大一套屋，而且係我哋嘅萬象匯嘅樓上，同埋咧都係地鐵口，不論係小區定係位置定係價錢都非常非常之 OK 嘅。只要係你需要咁大積嘅，我覺得咧呢個屋真係必須要過嚟睇睇，因為咁樣嘅貨咧係全中山你都揾唔到幾套噶啦。嗱，係點樣子嘅家庭咧先可以擁有咁靚嘅一個複式產品咧？如果你係覺得產品 OK 嘅，可以係評論區留言，或者咧直接聯繫莎莎，莎莎咧會將詳細嘅資料發俾你，同埋咧你中意點樣嘅樓啊，可以話俾莎莎知，莎莎幫你揾到佢。